萬物都係佢嘅法器，天地就係佢嘅法壇。呢個法器用咩講究咧？各門各派都有法器，係啦。你嘅氣息能唔能夠配合到佢？我哋知道一念蜻蜓好重要啊嘛，一念神，一念魔。有個選手啊，攞呢個扇子先啊，叫做特殊法器啦，用得最犀利嘅咧，佢有個術咧叫做先咒。我正日都快到啦，準備送咩法器俾我咧？我會送一道符俾你，其實佢係一種祝福嚟。呢個月份裏邊生日嘅，我哋全部都送。好，多謝晒，多謝晒。進入咗九子離火，我發現我哋而家處在一個百年未有之變局。每個人都有佢自己生活嘅問題，財運、姻緣、家庭以及健康。面對呢個命運嘅十字路口嘅時候，自己唔知點樣去選擇，或者亦都唔知自己可以做出乜嘢嘅努力。鑑於此咧，我決定推出我嘅中華智慧大講堂。通過我哋民族了不起嘅道家哲學思想，通過易經、八字、風水等等嘅道法術器，去解決我哋人生中嘅一次又一次嘅困難。喺我哋面臨命運嘅十字路口選擇嘅時候，做出最優嘅解決方案。Hello， 大家好，我係風水。Hello， 大家好，我係子耀。師兄啊，我記得咧，你參加嗰個節目叫《超能力學院》嘅時候咧，我都仲有另外一個節目叫《通靈之王》嘅。我知啊，你同嗰個選手咧都拿咗好多法器啊，拿咗好多法器啊，非常之好奇啦。係唔係道士咧都有唔同嘅法器？嗱，首先我要咁樣講嘅，唔係話道士先有好多嘅法器，係各門各派都有法器。係啦，我哋要去辦事嘅情嘅時候咧，要解決問題嘅時候咧，需要一啲嘢嚟助力於我哋。係啦，所以我今日咧呢個就係好標準嘅一種道裝嚟嘅，而且係現代。清朝之後咧就比較多咁樣着嘅，呢個係漢服嘅一個扣嘅形式嚟嘅。通常咧，如果喺我哋正一派，尤其係天師道嗰度咧，佢係分咗兩種顏色嘅。佢呢個顏色咧就秋冬天着嘅，而白色咧就係春夏着嘅。係啦，但係我因為白色咧顯得比較肥，所以咧我就着咗呢個顏色啦。當然啦，我哋話要去做法事，要去解決問題，我哋一定要用唔同嘅器具嘅。冇錯。其實咧，大家會經常見到我咧，我會戴帽嘅。係啦。咁樣喺我哋嘅道士裏邊，咩講究咧？帽係好重要嘅。尤其好似我哋正一派咁樣啦，我哋戴嗰頂帽咧叫做裝子巾，嗰個方形嘅。方形跟住有個玉喺呢度嘅，嗰個叫帽正啊。帽正，即係我哋平時戴帽嘅時候咧，需要有呢個帽正咧去睇下我哋個頂帽正唔正，做人夠唔夠正，人會唔會好正氣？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去保護自己嘅時候嘅一個叫做頭盔。係啦，冇錯啦，出去威一定要戴頭盔嘅。係啦。咁仲有另外一個咧，全真牌。全真牌咧，你應該聽過叫混元罐嘅。係啦，搽呢個簪啊。係啦，佢係點咧？因為全真派咧，要求大家咧係束髮，同埋留鬚嘅，所以咧佢哋個頭髮咧比較長嘅，佢戴呢個裝紙巾咧可能會頂住嘅，所以咧佢會留咗一個窿出嚟，跟住咧平時戴呢個帽嘅時候咧可以直接笠住自己嘅呢個髻，跟住戴住呢個髮簪。冇錯，仲有冇其他嘅方法咧？福建嗰邊有啲女山啦，女山派嗰啲咧，佢唔係戴我哋嗰啲帽嘅，佢戴咗一個頭巾嘅。戴嗰個頭巾咧就係方便佢哋，因為佢哋有時又要爬刀山啊，有時要去吹佢牛角啊。係啦，你見到黃巾軍啊、太平天國啊，就有啲似係咁樣樣嘅。冇錯，我哋叫做浩然巾。咁仲有一種咧，叫做逍遙巾嘅。我係李逍遙。冇錯，真係嘅。古代嘅大俠咧，佢哋就尤其係金庸筆下嘅好多嘅大俠咧，你見到咧佢呢個髻咧有個布喺度包住，之後咧個布咧流咗落嚟嘅，呢個就係顯示出武俠片裏邊嘅逍遙自在。呢個淨係頭上面嘅啫喎，冇錯，唔單單止呢個喎，仲有身上面嘅，仲有腳上面嘅。我比較好奇啊，好多法衣嘅顏色都唔同，係有黃色啦、
紅色啦、紫色啦、黃色啦、啡色啦，係好多顏色嘅。好多咁有咩唔同嘅意義咧？你見到破地獄嗰啲咧，其實就係法衣嚟㗎啦。紅色嘅，咁啊紅色基本上做大部分嘅法事都係可以去着嘅。咁大概同大家講下顏色啦，好多人都會好覺得話，哇，紫袍係咪最勁㗎？咁咧按照正常嚟講咧，紫袍的而且確係犀利嘅。點解咧？因為紫袍咧喺道教裏邊嚟講咧，就係最高級嘅，即係一個地方嘅主持，一個地方嘅負責人，佢哋亦都係可以去紫袍嘅。咁但係好似我哋唔係好敢着紫袍嘅，點解咧？因為有天師在上，係啦，佢係最大嘅，係佢最大嘅。咁你見到啦，我哋平時做法事嘅時候咧，攞住嘅叫朝簡啦，呢個咧就好似以前嗰啲上朝嘅人去稟報俾神仙，即係稟報俾上帝或者稟報俾皇帝知我有啲乜嘢事啊。咁啊去到天師級別嗰啲咧，佢唔係攞住個朝簡嘅咯喎，攞咩？攞如意。寓意捧住，係啦，亦都係去表達一啲祈福啊、祝福嘅事嘅。咁啊，紫袍你話係唔係最高級嘅？係我哋比較尊重，或者佢喺呢個行業或者喺呢個道館裏邊嘅地位比較高，佢又可以着紫袍嘅。因為我哋覺得紫氣東來，紫色係最高級。其實就係話你着乜嘢袍，你嘅氣色能唔能夠配合到佢？接落嚟咧，我哋通常咧依家就多咗人着黃色嘅，以前係唔係咁敢着嘅。點解咧？因為以前幫天子去做法事嘅時候，皇帝即係代天去染髮嘅時候咧，先去着呢個黃色嘅。咁咧接落嚟咧，仲有啲叫做藍色啊、青色啊。咁呢啲咧就我哋一般嚟講咧，就做啲休科啊。超度啊！咁呢啲顏色咧，我哋會用得比較多啲嘅。咁呢啲就係我哋顯示出做唔同嘅法事用嘅唔同嘅道袍，其實有好多顏色嘅。我只不過同大家講咗少少嘅啫。咁我哋呢個腳上面咧都仲有講究嘅喎。譬如話我哋有啲道鞋，我呢個好明顯就係好潮牌嘅鞋啦，運動鞋啦，因為我唔係做法事，我只不過着出嚟同大家講下啫。因為我哋要騰雲駕霧，要曝光搭斗，所以有時候我見到有啲人做法事嘅時候咧，冇着雲襪喎。你喺曝光搭斗上面就冇咁即係專業勁啦。係啊，有啲人仲着住個波鞋喎。呢個都唔專業。高跟鞋都冇，或者對應嘅鞋都冇，啲就唔專業噶啦。師兄，但係咧，我覺得我點做呢個衣服咧係個規矩啦。係。但係咧，我都比較注意你哋嘅法器啊。譬如話你就用呢個號令啊，天王號令啊。同埋呢個法器用咩講究咧？同埋葫蘆啊，你個葫蘆你賣啲咩藥啊？呢兩個咧就係兩樣嘢嚟嘅，即係一啲叫做行法嘅法器同埋日常嘅法器。如果你講咁多，我不如同大家講下啲日常法器先。日常嘅法器咧有好多嘅，譬如話咧，我哋戴嘅葫蘆啦，葫蘆係攞嚟做乜嘢嘅咧？事實上喺古代咧，你個葫蘆裏邊真係冇錯啦，但係我嘅葫蘆咧唔係咁用嘅。引走嘅，我知。因為咧，我覺得咧，修道嘅人咧，有時候咧，好容易俾所謂嘅邏輯、所謂嘅世俗、所謂外人嘅眼光、紅塵嘅嘢，會困住咗你，令到你咧不得清靜。咁啊，因為我哋知道一念清靜好重要啊嘛，一念神，一念魔，咁咧。我覺得酒精係一樣好好嘅嘢嚟嘅，咁我哋會喺個葫蘆度擺少少嘅酒精。跟住咧，當我被呢個邏輯思維所壓抑嘅時候，想去解放出嚟，釋放我更自由嘅靈魂，得到更高嘅境界嘅時候咧，我覺得酒精係呢個世界上面最偉大嘅發明。道教係唔會反對我哋飲酒嘅，因為我哋喺孫思邈又好啦，喺本草綱目又好啦，佢哋都係道士嚟㗎。佢哋都提倡有好多嘅藥啊，係會用到呢個酒嚟做引子嘅，所以咧我哋一嚟佢係作為我哋有時候舒符入咒啊嘅一個即係方便嘅法門啦。另外咧就係我希望一念清醒嘅時候咧，借助呢個酒，令到我投身於一個更加高嘅狀態，同一種不朽嘅精神永遠存在一起。所以呢個就係 love。係啊！你記唔記得咧？我哋喺超能力學院嗰陣時咧，有個選手係好中意攞住個拂塵嘅。
道士裝逼必備3件套嚇，葫蘆佛神，還有念珠。哦，係啊，即係呢三件套啦。咁咧就當我哋個壇上面啊，或者我哋護嘅神仙啊，佢沾染咗好多塵嘅時候咧，我哋攞佢掃佢，係掃淨嘅。咁點解平時我哋亦都攞住咧？咁亦都代表咧，我哋嘅心裏邊咧，需要好似一塊鏡咁淨嘅。咁咧，我哋時時攞住呢個佛塵咧，係掃乾淨我哋呢塊鏡，令到我哋心靜如鏡。冇錯啦，能夠照射出成個世間嘅萬物，睇得清咗自己嘅內心。所以呢個佛塵係一個好重嘅象徵。我仲睇到其他嘅選手咧攞呢個扇子叫做特殊法器啦。一陣間我再講多個日常法器俾你試先。其實咧，你哋見到我哋平時戴啲珠啦，左手係增強我哋能量嘅，左手入噶嘛。係啊。右手譬如話啲放嘅化煞啊，或者係要將啲氣放出去嘅時候啊，我哋放。有啲人話點解我戴呢個叫財神鞭啊嘛？所以你把鞭戴右手啊？我係知道財喺身上面咧，佢永遠都只係一個數字，一定使出去之後咧，先係成為咗一種實際嘅存在。呢個珠咧，基本上修行人都會有。佢攞嚟記錄我哋嘅念嘅經。念珠。嗰樣。係啦。通常就係話108次啊，我哋經常會念天尊聖號啊，念一啲密咒啊，又或者係去念一啲經嘅時候啊，我哋會通過一啲念珠。你見到好多佛教嘅修行人啦，佢會經常要用呢個念珠嘅。係啦。萬物嘅靈性同埋呢啲念珠咧，通過我哋嘅加持啊，通過佢嘅五行嘅作用啊，能夠更加好通天達地。所以咧，我覺得如果真係去念珠、念佛啊、念經啊，念嗰個天尊聖號啊，你就真係借住呢個珠去。呢個儀式感好重要。冇錯，儀式感係啦，好重要。呢個就係日常嘅法器，所以你平時你都係啊，除咗諗住戴住個珠啦，都戴啲珠啊，我都建議嘅嚇。所以我下次都帶個鞭喺我呢度啦。鞭嘅話，你就平時戴喺其他地方嘅，我知道。右手啦。係啦，仲有一個法器，你講到鞭咧，係啦，我真係要同你講下。咩嚟嘅？又記唔記得咧？我哋嗰陣時有機童啊，即係比賽嗰陣時。佢呢個有個鞭係嘛？係鞭係攞嚟做乜嘢咧？呢個鞭咧係專門攞嚟化煞氣嘅。化煞係啦，因為有時候咧，我哋去到唔同嘅地方啊，或者唔同嘅人嚟嘅時候咧，煞氣重，可能會帶住唔同嘅能量、唔同嘅煞氣，所以咧佢需要通過呢個鞭咧，通過排出去。咁咧，我唔知你有冇睇過一啲遊神嘅活動啊？睇過啊！潮汕嗰度老爺啊，潮汕又好啦，福建又好啦。咁咧，佢哋遊神嘅時候咧，會經過好多嘅路口。咁經過啲路口嘅時候咧，就會有人攞住呢個鞭擺下。係啦，因為每個路口佢有好多嘅煞氣，係去破咗呢個煞嘅。所以呢個發鞭係非常之重要嘅。呢個都算特殊法器喎。我都冇見過你條鞭啦。邊度啊？想睇嘅話，我都唔會俾你睇啦。係啊，呢個你攞出嚟戴下啦。我知啊，我唔想俾你睇啊。係啊。好啦。所以講特殊法器啦。係啊，從呢條鞭講出嚟啦。好啦。咁你啱先係咁樣同我哋講呢個令牌，唔同嘅令牌有乜嘢用？其實咧佢俾我哋去召請神仙嘅，我哋通過唔同嘅令牌啦，去召請到唔同嘅神仙落到嚟去幫我哋去處理事情。有時候係天蓬啊，有時候係靈官啊，有時候雷暴嘅各種嘅兵將啊。其實大部分嘅神仙冇咁好去召請嘅。乜嘢係最好召請咧？就係雷暴嘅一啲天兵天將，因為佢哋係大部分咧係出嚟辦事嘅。你好似玉皇大帝啊，佢係喺行政上面太忙去管理。係啊，咁啊，好似文昌帝君啊，行政上面咧佢去管理嘅。但係真係要辦事情咧，咁啊就係雷暴上面嘅兵將。所以我哋有好多雷暴嘅神仙啊，我哋會召請落嚟啊。大家為咗得到佢嘅某種能量咧，依家咧有啲人會佩戴一啲木啦，叫做雷擊祖木。雷擊木係雷擊木咁啊，佢能量真係好大。因為我哋希望有個好嘅護持，希望通過
呢個由雷劈落嚟嘅呢棵樹啊，佢能夠得到呢個靈氣咧，我哋可以百毒不侵。有時候當你係即係遇到啲妖邪嘅時候，你將佢一攞出嚟，百毒不侵。當然呢啲木啦，佢會有個問題就係話，依家好多都唔係真嘅。係如果你哋有機會咧攞到真嘅雷擊木嘅話，可以自己去。我哋點分辨呢個係真係定假咧？真係嗰棵樹嗰度俾雷劈過嘅，最好你見到嗰棵樹已經要人哋劈落嚟俾你。OK， 嗰塊木頭跟住你自己再製作。如果你哋冇辦法去辨別嘅話咧，有一啲專門做呢方面製作嘅人，又或者你揾啲即係通靈嘅人去嗌佢去感受下、感應下。如果係真正嘅雷擊木咧，佢係哇爆嘅，吉手嘅。如果唔係嘅話，佢會冇氣嘅。無論你有冇加持，有冇開過光，只要真嘅雷擊木一感受爆起嚟嘅能量。我呢個節目咧係仲睇到其他嘅選手啦，佢拿呢個鼓啊，敲呢個鼓啊。佢呢個係咩法器咧？太多啦！嗱，你講到呢一個咧，我就稍為去延伸少少。好，因為咧節奏。音韻，其實都係通天達地嘅一種，通過啲節奏、音韻、音律啊，宮商角之語其實都係五行嘅啲音律嚟噶嘛。咁我哋好似有木魚啦，木魚都係道教嘅，譬如話敲磬啦，鼓啦，所以基本上你會見到所有民族佢哋當去求神嘅時候，希望同天地連接嘅時候，都會有樂器，鼓又好，磬又好，镲又好，所有嘅嘢都好。呢啲法器就係希望我哋得到一種頻率去連接到我哋個神明下降落嚟嘅呢個通道。所以呢個好重要嘅。好，我仲發覺有個選手啊，攞呢個扇子啊，係咪係叫做扇子啊？係啦，呢個扇咧好奇怪喎，呢度都畫滿好多符咒啊，同埋寫呢個字。呢個咧就我哋叫做法扇嚟嘅，即係話有時候咧，我哋希望去叫到師公過嚟嘅時候咧，就通過呢個我哋有能量嘅法扇，希望師公可以降臨到壇上面，通過呢個法扇有靈力嘅扇，一嚟去幫我哋去行法，二嚟通過呢把扇咧可以扇走一啲叫做疾病又好啦，污穢又好啦。最早期我哋用得最犀利嘅咧，就係殺手鐧、殺祖師。佢有個術咧叫做扇疾術。扇疾術係，但係佢嗰把扇咧又唔係嗰啲寫咗好多嘢嘅，即係佢已經去到神仙級別啦。佢就好普通嘅一個芭蕉扇。芭蕉扇係啦，跟住就攞嚟一扇。你嘅身上嘅所有嘅陰氣啊、病氣啊，就可以將佢扇走啊。呢個係好強嘅秘法，但係依家落到好多嘅門派咧，都會去用。講咗咁多之餘啦，有一樣嘢你冇提及，而且佢好重要。咩嚟嘅咧？桃木劍。冇劍，但係我睇呢個電影啊，都係有青銅劍。有青銅劍，係啦，有桃木劍，係佢呢啲都係攞嚟驅邪嘅。咁但係你會發現你攞起嚟同我哋攞起嚟嘅感覺完全唔一樣喎。我哋所有嘅劍都係我哋嘅劍指嘅延伸嚟嘅啫。劍指係啦，我哋見到一啲人咧用劍，有啲人劍指咧係從天度攞，有啲人喺下邊攞，有啲人借師公地攞。我哋咧喺側面攞。其實我依家係配住劍嘅，你睇唔到嘅，呢個係虛空嘅劍。師兄，我見到有個老師啊，係咩意思啊？吹下，都係攞劍啫，各種嘅攞劍啫，係啊，都係呢個動作。係每個門派有唔同嘅，我哋喺度攞，我哋喺度掹啪啪，係啦，即係我哋操出嚟配劍係，所以咧點解我哋用會更加好咧？我哋攞把桃木劍係我哋劍指嘅延伸，係啦，青銅劍亦都係我哋劍指嘅延伸，威力更大。如果你個劍指係冇能量嘅，即係話你仲要咁樣撳就先去開嘅，即係你平時冇去練呢個劍氣，真正嘅劍指嗱，如果有感應嘅人，大家見我呢個劍指啊係有光芒㗎嚇。以前啦，好多人都會配住一個雌雄異劍啦，冇錯，即係開咗印未開印㗎啦，佢就平時就係攞嚟斬妖伏邪嘅，嗰陣時係真係見到嘅。依家我哋
其實係喺我哋呢個三維空間去對抗更加高維或者另外一個維度嘅嘢，佢唔係呢個實體嘅存在，我哋唔需要配呢種劍。冇錯。而我哋要用嘅就係我哋呢個劍指嘅氣，劍指。桃木劍或者係你話嘅銅劍，佢嘅氣去制止到呢啲污穢嘅嘢嘅發生嘅。當然呢種法器太多啦，我唔知你仲想問其他乜嘢嘅？我喺呢個現場咧，都睇到好多主持人啦、選手啦，都攞咗你個法器，但係咧我都有個問題啊，佢攞咗你個法器。係咪真係可以保護佢咧？短時間之內一定係可以嘅，因為咧佢係注入咗我哋嘅好多嘅心念，因為所有嘅法器我哋係需要去祭煉嘅。咁啊有時候因為我哋唔喺身邊，佢即係我，我即係佢，即係我哋將我哋嘅氣留低喺度嘅法器喺度鎮住你嘅場，因為所有真真正正嘅法器係唔係要佢嘅存在咧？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其實一個人嘅功力係足夠嘅時候咧，萬物都係佢嘅法器，天地就係佢嘅法壇，應該係咁樣樣，即係所有嘅嘢都係你嘅兵馬嚟嘅。所以你話有冇用？有，但係你話係咪長期有用？你要需要不斷咁樣去注入，係啦，加持呢個能量。一個好嘅師傅咧，講真嘅，係唔係真係要隨時要帶住咁多嘅法器咧？唔需要。急時急難嘅時候，天地萬物佢都能夠用。但係我哋係咪每一個時候都要去將自己嘅氣散發到咁盡咧？唔會嘅。咁我哋平時有祭煉好嘅，功夫好有咁大能量嘅嘢，我哋拎起嚟就能夠用。咁我哋就有就落去用佢，冇嘅時候，身體就係最強。你自己就可以人情法器，自己就可以化身為所有嘅法器，冇錯，人形法器，天地之間嘅嘢，所有嘢喺你嗰一指出去嗰陣時就爆開啦。但係師兄啊，最後一個問題啦，我就快生日就快到啦，你準備送嘅咩法器俾我咧？比較適合我嘅。我會嗱，我講真嘅嚇，如果我會送俾你嘅嘢咧，我會送一道符俾你。符咒咧，對於中國人嚟講咧，其實佢係一種祝福嚟嘅，係一種祝福語。跟住我哋好好咁樣以一種叫圖騰嘅形式形成咗喺呢度。咁我哋生日嘅話，肯定送祝福啦。所以我都可以同我哋風水穴道嘅裏邊嘅一啲善信啊、fans 啊講，如果大家就係生日啦，亦都希望得到呢個祝福啦，亦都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好，我哋亦都會準備一啲比較好嘅小嘅禮物、小嘅符咒嘅禮物，可以送俾大家啊！亦都希望，如果呢一次嘅破10萬係啦，破10萬或者你哋嘅留言破1000嘅話咧，好，呢個月份裏邊生日嘅我哋全部都送。好，多謝晒，多謝晒。希望就更加多人能夠參與到我哋嘅呢個學習裏邊啦，亦都希望更加多人可以進行呢個互動啦。冇錯，因為我哋嘅內容咧點解精彩咧？係因為你哋想要知道，你哋嘅好奇心係啟發咗我哋嘅一啲主題嘅。冇錯。如果大家好感興趣，可以聯絡我嘅 WhatsApp。添加我哋助理嘅 WhatsApp， 助理嘅 WhatsApp 係啦，我哋都會回覆大家嘅問題嘅。係啊，因為咧我哋嘅留言區咧，好多人有各種各樣嘅問題，有啲人嘅問題咧亦都好私隱嘅。冇錯。我希望咧，我哋可以通過我哋嘅呢個助理啦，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建議啦。你有啲叫做私隱嘅問題唔方便公開嘅話，亦都可以同佢傾嘅。冇錯。好啦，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下期節目再見啦！好，福生無量天尊，佢係通往天地嗰把鎖匙，天地乾坤皆有所發。第二季通靈之王，恭喜晒你！恭喜晒兩位導演。上嚟啦，聽我嚟啦！輕則覺得攰，重則心靈上面嘅問題。本嚟冇魔，聽到呢個咒語，你做乜嘢挑釁我？
似乎今期嘅後援比我想象之中更有趣喎。你看到的東西不在這個世界。溫馨於光時間。或許你就是能打開我心裡面那道關。佢係唔係可以睇穿你嘅命運軌跡？